，action。尋常事認真做，吹 B B 打喪屍。呢個係尹子龍，呢個係邊個嚟㗎？呢個好似羅啟生啊！哦，你話佢做咩嚟㗎？啫嘛。好似整傷咗同人頂頸啊！你同老細頂頸啊？我崩咗個鼻啊！我扭親頸啊！我好似你咁嚟。好啊！你哋兩個今日嘅情況係咩咧？食喪屍餐。係點為止喪屍餐啊？嗱，喪屍餐咧，我哋有時間限制嘅，就有2分鐘啦。咁呢度咧就有一個熱狗包，係同埋咧有花生醬，係啦。咁我哋嘅做法咧就係2分鐘時間內啦，上面個鐘為準啊。咁我哋就成個包拍入口啦，然之後咧就要再拍埋呢一羹嘅花生醬。俾大家睇下呢羹醬有幾核突先。嗱，真係咁多。嗱，食花生醬咧，我諗大家都一定試過㗎啦。細個嘅時候，你都知嗰種幾難可以食得晒嗰啲花生醬，再加埋呢個乾啃嘅包。係啦，當然啦，乾啃我哋唔會咁刻薄嘅，我哋有茄汁咧可以俾你送嘅。但係就係當嘢飲咁樣飲。冇錯啦，咁如果你真係輸咗2分鐘之內咧做唔晒呢個懲罰咧，咁啊成啱剩低呢啲咧你都拍晒佢啦，都幾多㗎，一半嘅都。好啊，咁啊嗱，我而家呢度咧下午時分6點27分15秒。OK， 好，咁啊嗱，呢個28分27分半開始啦，好唔好啊？好啊。咁啊2分鐘係嘛？即係29分半啦。好啦，預備落5、4、3、2、1，開始。嗱，見到一開閘咧，阿尹子龍已經起勢咁樣嚼，跟住之後咧就阿的神咧，而家就開始慢慢喺度試下食啦，同埋見到佢哋開始咧嗰種乾啃嘅心態咧，而家扮晒神態自若，其實就好辛苦，同埋大家咧都係為咗個面子而戰嘅，因為眼前咧見到下面呢一支茄汁咧，邊個輸咗就要成支拍晒佢。好啦，咁呢個時候咧，睇下阿的神個樣先，神態自若，你睇下佢食到好似嗰啲奇趣寶寶咁嘅樣。哦，好乾啊！係啊。好啦，咁啊，尹子龍啊，食到咩狀態咧？我更加熱啊！我更加熱㗎。我想問下，要食幾多羹花生醬啊？1羹夠哦。OK， 好嗱，而家望望鐘，佢哋咧差不多用咗1分鐘嘅時間到嘅啫，因為我哋係搭半開始嘅。好啦，咁啊而家見到2位嘅參賽健兒咧，咁一路喺呢一個嘅直播室嘅側邊當中咧，不斷係咁喺度食。其實咧，佢哋就犯咗個好大嘅毛病，根本咧食呢啲嘢咧就應該先舐咗茄汁先，因為咧個喉嚨就會容易啲消化。點知佢兩個諗都唔諗啊，拍包一拍包啊，點啊，咪 jam 住個喉嚨咯。同埋我幻想到咧，其實3樣嘢擺埋一齊，本來好美味，但係我肯定佢而家咧嗰個味道咧係完全辛苦。你睇下有冇人見過咁樣滗茄汁㗎？你睇個樣，你睇個樣，你睇個樣，食晒啊！好嗱，食晒嘅時候咧，仲有大概25秒，20秒，吞埋咯，仲有20秒，仲有20秒，你支茄汁啊！仲有20秒，仲有10秒，仲有12秒，11、10、9、8、7、6、5。係搞掂！哦，好嘢！到都眼近啊！好，2分鐘之內咧，2位玩家都完成到呢一個食包、食番茄醬同唔係食呢個番茄同係咪食茄汁同埋係啦，同埋食呢個花生醬。咁啊，2位係咪即係咁樣就唔使死㗎啦？係啊，唔使死啊！喂，到你咯喎！你頭先好想食啦，我預留咗啲俾你啊，方包。走先，拜拜。喂，仲有啊，仲有好多花生醬啊！你睇下。咦？開唔到嘅，開到。喂！拜拜。啲人又話唔食，自己靜靜雞喺度咬麵包。好餓啊！幾點啊？6點幾，未食過嘢啊！今日大佬。我做咩食嘅？好餓啊！咩飲食嘅？咩啊？唔得啊！唔得啊！